嗰樣幫落去，唉，點咁樣搞啫？唔到你唔流眼淚啦，眼淚都流乾啦，家陣，眼淚都流乾啦，福音，即係你講緊一隻羊，你唔揾一隻羊點得啊？你係牧師嚟喎。真係。咁啊，你係牧師，有冇去收咗門花啊？最撚攞兩粒門花，你話你？唔止啦，咁冇差啊！你話老細三粒白梅花。啊，最撚攞都有兩粒啦！你話你冇三都真係你頭先講呢隻羊識揸住個乞衣兜周圍乞啊！真係啊，真係啊！你哋講出嚟好感觸啊！啊，你話淒涼啊嘛！真係淒涼啫！你唔即係嗰單執事案之後，江中堂啊，我去間教會都有啲人啲好古怪啲眼光望住我㗎。包括嗰啲牧師啊，嗰啲傳道啊，嗰啲執事啊，但係好彩神冇放低我，佢話呢個金飯碗嚟啊，咩兜乞衣兜，係我即係我喺江中堂嗰件事發生之後啊，你同阿凌明添上到去總聯委揾阿蔡福堂啊，蔡福祥牧師啊，咁啊蔡福祥問你俾張紙去睇，蔡福祥呢啲係乜嘢？咁你話係咁啊蔡福祥得啦，呢啲冇事啦，就係咁就，咁啊鄭婉婷咬我唔入啊，收尾第二次又試再整我又整唔入啊，到第三次揾到我哥出場啦。揾阿偉成哥同阿三嫂啊嚟到江中堂執事會開執事會啦。咁啊鄭婉婷啊利用佢哋都整我啦，咁我大佬啊得米啦，人哋捧起佢啦。咁啊喺執事會度執事會度啊講我啲嘢，猛咁講我啲嘢。我嬲到當場想企起身一踭打落去，我真係喺度我都同佢咁講嘅，我唔驚佢嘅。當時我感受係咁啊，咁啊我企咗身啦，企咗起身啦，咁啊收尾聖靈提醒我唔好咁做，咁我坐翻低啊，咁啊攞張紙出嚟寫低佢所講嗰啲所謂罪啊。咁啊寫低晒之後，咁啊收尾到鄭婉婷話點啊？你阿哥講聽到冇？聽到。佢話你阿哥講咗意見啊，咁你有乜意見啊？問翻我，我梗係有啦，我梗係有意見啦，不過最好等我嫂講佢個意見先，因為佢係我哥個老婆幾十年夫妻，佢又同我哥兩公婆一齊決志信主嘅，而且今時今日一路喺教會一直侍奉，我想佢最清楚佢丈夫剛才講啲話係乜嘢啦，所以希望佢俾佢講佢嘅意見先，邊出得聲啦，咁然後到我講啦，我先一條條去答翻嚟冇聲出啊！所以咁開始越嚟越難啦，大家個關係。佢諗住揾阿松容阿思維四嫂佢哋對付我啊嘛。寫啲手指話點樣俾阿思維四嫂佢哋俾嗰第四座樓點樣寫啲證據俾阿四嫂佢哋啊嘛，阿思維啊嘛，咁佢哋咪攞翻去教江中堂對付我啦，即係話你阿哥係咁樣應承你咁樣，即係時候又寫嗰啲咁嘅嘢啊，咁收尾我咪攞封家信，即係你攞俾阿鄭乜嘢鄭婉婷，攞俾阿
蘇榮哲咁樣攞俾蔡福祥牧師嗰張嘢懟出嚟俾佢睇啊！冇聲出嚟啲人，我話你哋而家做嘢啊，即係清清楚楚啲嘢，反反覆覆咁樣間，你哋攞啲嚟到做證據嚟到對付我啊！可能話就你計係你條數都係關鍵啊！個帶頭人講到話帶頭嘢，放低你啊！係啊，你係啱唔啱啊？啱嘅，啱嘅。佢又帶得你，又放低你。係啊。哇！你係咪信主先？係啊。翻得工咯喎！如果我問下你係咪信主先？你究竟你個膊頭有冇梅花圍啊？講呢啲紅，佢啱啱出嚟啲時官啊！喂，佢話即係佢話你咁問我啊，咁你唔知道喺越南好多啲嘢都係洗黑錢買單位噶嘛，我張假紙嚟噶嘛。呢有得去講啊！係啊。你作假見證，你未做又犯罪。係啊，等你自己啦。喺十誡喺度，喺摩西攞到十誡嗰度。係啊。假見證陷害人啦。摩西嗰個十誡啊。係啊。你咪識唔識摩西十誡先？呢啲好易答嘅啫嘛，有咩？係啊。等佢撩個嘢聽下，佢先會更改咧。你使乜驚嘅？佢帶翻你條路啦。係啊，唔使間等耶穌帶我哋啦。摩西帶以色列都出唔到呢個迦南地。入唔到。迷咗嘛？有時你做生意一樣啫嘛。係啊。迷咗條路，失敗咪失敗點啫？咁你又唔再帶啦？最好我收埋嗰啲嘢，真係。俾你食啊！點得啊？你話？好似譬如啊，講真啦，你帶到咁樣，全部嗰啲咁你話俾你食咧？嗰啲親戚呢樣嗰樣散晒啊！散晒。你諗下咪散晒先啦？直情係散晒啊！好彩我同你哋仲神仲保守啫。死！唔好話起數，哇！死都關邊事死啊！爭機會死啊！真係個家散晒。嗰陣時出屋幾恐怖，真係好恐怖。好多人睇唔開啊！打交殺打。我有聽見啊！阿凌榮點講？你估嗰時點樣個人？凌明點話我啊？戇晒個人。俾佢掟咗窿。係啊。點啊？係啊。你左眼都唔睇。美國佬啊，唔支持移民潮啊，都一樣俾啲越南啲偽政權啲公民擔保去美國啊仲俾人哋家庭聚會啊，團聚啊你又驚我唔？而家嗰啲正式基督教嚟㗎美國。係啊。邊度會放低人嘅？係啊。俾佬寫越南都要攞翻錢。係啊。真係始終都冇關鍵，邊個關鍵嘅帶領你嗰人？個帶領。講晒一句嘢。成個家族散晒。依家你得閒嚟諗下睇啊。由頭到尾係咪關鍵係帶領你嘅人咧？係啊。明知軍也係地雷㗎。係啊。好危險啊！諗翻嗰啲日子，好恐怖喎，叫做。走過晒好多啲艱難嘢。死蔭幽谷啊！如果走唔到咪死啦咁樣。死蔭幽谷啊！真係。
真係詩篇23篇啊，死蔭幽谷啊！死蔭幽谷啊，就死路啊，經過條，係啊，死嘅唔係講笑嘛。即係好似我同你，真係執翻條命啊！我有我嗰種問題，你有你嗰種困境，真係神保守呀，強。係啊。係啊，你係我指屬靈嘅屬靈真係好我咁。屬靈識嘅屬靈嘢好恐怖嘅。係啊。即係如果我一家人因為個帶頭人嚟到唔信耶穌啊，即係滅亡㗎啦，幾恐怖嘅諗法。係啊，滅亡嘅。唔係個人死咁簡單啊，靈魂都滅亡埋㗎，好恐怖啊！真係諗翻。好彩神都即係保住我冇離開主嘅，未曾埋怨過主啊！越困難越掹住耶穌救。到今日佢偉成都未放低你。今日咩話？啊？你話乜嘢？到今日咩？佢都未獻翻你。啊！嚴格一句叫做都未，嚴格一句講都未放過我啊！真係㗎，未放過我㗎。不過因為嘅身份係牧師，變咗唔敢做到離譜啫嘛，即係當然過咗去算數啦，係咪？睇到㗎啲所謂。睇到咩？咩睇唔到啫？開聲埋聲話我貪，開聲埋聲話我貪。我好多時好想好似你講嗰句話攞十誡嚟到講嘅，即係貪都係罪，但係假見證都係罪嚟啊，都係十誡嘅。有好多嘢，你帶你唔得，就冇帶咪係。係啊。你帶下課佢細路哥咩？安南華。帶佢去啊！就唔識路，帶佢周圍去撩咁啊，放低咁迷路啊！安南話叫做念降寶咋。啊！有陣時，依家你做嘢都唔係好順利，咁呢樣唔得就唔得。梗係唔順利。係。即係個臭名傳咗出去啦嘛，阿強。個臭名傳咗出去啊！喺教會做嘢，如果唔係主耶穌保守，你都難啊！冇話出去揾食。不過神都時時都開路俾我行，最顯然啦，諗都唔諗到嚟到美國㗎我。有女都未必申請嚟到啊！我一申請，兩公婆同埋佢阿姐一齊嚟，咁你諗睇係咪神帶領啊？所以信呢位主係我哋呢位真係真神嚟㗎，有公義有慈愛㗎。我出咗屋都10年啦，強。1蚊1毫都冇救我啊！俾你自生自滅啊！返到越南啊，一封利是都唔俾啊六嫂啊，俾我太太啊！喺阿六嫂面前派利是俾其他啲人，偏偏唔俾阿六嫂，咁樣嚟到隱密佢，呢個人好殘忍㗎，講俾你聽啊！所以我咪講啦，依家先話，因為佢有冇梅花啊？喺膊頭度啊！係啊！我一句話我搞掂嘅。有冇梅花頭路線啊？你仲係出嚟帶人入
教會啊，唉，都係佢教賽嘅，等佢自己經歷神啊呢啲，佢又覺得神好祝福佢啊，大把錢，跟喺銀行都日日都有利息啊，啲地買地屋又炒地皮啊，各樣啊，度度都有地有屋，喺美國又有屋。阿超住緊嗰間屋都係佢起名㗎，俾阿超住啫嘛。邊間？阿超住緊嗰間咯，家陣。邊個字？阿超住緊嗰度啊。黐係邊個？我超啊，我細佬阿超啊。阿超啊，超啊。總言之，家陣即係我哋都大步攬過啦，人哋話頭。都係都唔好再講埋怨佢嘅話啦。當然都係一種祝福，即係我哋嘅信心經過考驗啦。尤其是你阿強，即係喺個鬼門關度同魔鬼鬥，然後出咗嚟見到光，見到耶穌，即係我哋係好感恩阿強。我能夠親耳聽見你阿強講呢個見證，我都好蒙福啊！阿強。所以我哋諗到呢度一餐笑㗎啦，過去啲嘢，感謝主添。即係好似我哋喺少林寺學功夫，我哋打木人巷出嚟，攬住個香爐2條青龍黐喺隻手度啦。所以感恩啦，總之感恩。諗到係為佢祈禱啦。諗到係為佢祈禱啦。諗到係為佢祈禱。琴日喺醫院返嚟啊，你啊？係啊。我話你要休息先恢復返個精神。我話係啊。等佢最重要嘅休息啊。咁啊你間做下嘢啦，湊孫啦咁啊，感恩不盡啊，真係感恩不盡。翻咗越南啊，我先。翻咗越南啊。同埋資訊兩公婆帶翻去咯喎。係啊。翻去了幾耐啊？我一下冇問。好少問啲嘢啊。係唔緊要。後間仔大妻世界啊！係啊。中意留耐啲。因為啲美國有美國法律啫嘛。係啊。佢一係一路咯，你都冇講嘅嘢。係啊。去美國嗰個文化。係啊。啲青年18歲仲黐住老豆老母啲同學笑佢㗎啦。佢個文化係咁啊嘛。因為佢嗰陣時10幾歲過嚟啦，思想都改晒啦。改晒啦，係啦，係喺學校受嘅思想。所以乜嘢都係有兩面啊。邊啲適宜你嘅生活，你咪可以喺嗰度發展啦嚇。係啊。你適應唔到你咪要乜嘢啦？我咗個人師傅係咪？有時。你幾時走啊？我11月2號啊，11月。好快㗎嘛，咁都25號啊。係啦，今日25啊。仲有一個禮拜。仲有一個禮拜係啊。咁盡量去了啊。不過冇人在咧。即係往日你冇安。多數阿心啊。阿心阿心個環境又話再鮮又係炒飯2餐，俾佢哋食咁樣，都唔得閒多少。
即係幾時去得閒啊？就係載我哋去寮，好似琴日載我哋去嗰間屋啦。嗰間屋有咩理想啊？嗰間屋咧，我同阿興講話，如果第日阿興去嗰度參觀啦，都要着一對嗰啲防滑鞋啊！佢入嗰間斜屋嗰度啊，好易跌㗎。佢點會有間斜屋啊？咩理論啊？我都唔明白㗎，真係好奇妙㗎。你即係譬如間佢度間屋係斜，佢整一塊板，佢低個水平尺落去，偏偏個水平尺係水平嘅喎，唔斜到嘅喎。但係你間屋你企落去，佢睇落去真係斜嘅喎，個地板斜嘅喎。但係偏偏你就唔覺得斜，個水平線啊係俾你睇清楚㗎。咁然後你企喺塊板度，兩個人，佢攞個水平尺俾你度清楚，你真係譬如我高過阿六嫂你，六嫂企呢邊，我企嗰邊度，真係高過㗎嘛，你哋都睇住我係高過六嫂㗎嘛。佢就攞翻水平尺做晒記號俾你哋㗎嘛，咁跟住阿六嫂企我嗰個位置，咁我行翻過嚟六嫂嗰度嗰個位置，咁再睇個水平尺，我仲矮過六嫂。乜嘢科學？我唔明白啊！我唔明白，我整一間喺越南啦。整一間喺越南叫做斜屋教會，咁啊嗰啲斜晒嗰啲兩粒星嗰啲梅花咁啊，叫入去進修咯。好奇妙啊！仲有吊住一粒波鐵㗎，吊住一粒。咁你企左邊你拱好輕，但係你企右邊拱啊，重到你死啊，好重㗎嗰粒嘢，解釋唔到啊！解釋唔到啊！咁佢鉗上啦，一個樓級嗰度，一個板上高，佢個人斜晒出嚟㗎，唔跌㗎喎，好似 Michael Jackson 咁樣喎。但係俾你上去試啊！但係你上去試啊，哇！嗰啲力啊，拱到你啊，暈陀陀㗎。所以幾時啊，阿興啊，你哋有去啊，真係要着住嗰啲滑鞋啊，防滑鞋啊，一下跣親啊大力啊，蹬一蹬親我哋啲骨頭散㗎嘛，一蹬就。所以要見識下啲咁嘅嘢啊！咁如果有血壓啊，有心臟啊，最好唔好去參觀。佢整到你個人亂嘅個身體，即刻呢個係一種魔術或者咩術啊？我睇可能佢喺嗰度去整嗰啲磁場啊，譬如整啲強力攝石啊，咁諸如此類嗰啲磁場點樣我唔識啦，咁啊抗拒你個身體啊。所以有啲特別嘢都睇下、識下。係啊，但係要小心啊，真係小心。阿六嫂阿姐入到去咪暈啦，面都變晒色嘅。染到嗰啲人哋嗰啲普通人都乜嘢啊？所以小心啊，都唔好隨便試啊！我話。我哋即係都唔好隨便試，好多嘢可以見識㗎。你過去加拿大睇嗰個大有錢佬個夾萬啊，叫佢打開俾你睇都係見識㗎。嗰個最穩陣。係啊，嗰個包你唔會跌啊！你仲精神㗎嘛？望你哇咁多珠寶㗎，不過跟住有一句啊，唔係金句啊，銀句跳出嚟啊，眼看手目動啊，動親手指痛啊！所以，總之有機會咪過去揾阿廖傾下偈啦。過去嗰度，我驚人哋唔歡迎啫。呢個我唔知啊。係啊，或者叫阿興帶我行，阿興帶隊啊，唔同啊。叫阿興做領導咁啊，係啊。國前記個千金啊，咁唔接啊。咁
咁我哋至多扮啲僕人幫住阿兄玩行李啦，咁啊跟住入去啦，頭耷耷咁樣啊。見到強國，即係把聲啊乜嘢。你把聲啊響翻晒啦，強啊，有力啊，有力，有個中氣都好啲。唉，咁諗啲開心嘢。係啊，得閒啊諗下個孫唔好家陣嗱，你一日24小時啊嘛，你將啲時間去諗過去啲唔開心嘢，又冇咗24小時，咁啊走雞咗，越諗越唔開心，咁啊走雞咗眼前嗰個福氣，咁啊做乜唔諗住個孫啫啊？神啊已經俾咗我哋嗰啲人哋冇噶啦，係你有嘅，你嗰個經歷啊，如果第日你有機會去恩福堂咁樣，又唔使俾佢知道，咁突然間你講完之後，咁你舉起手話可唔可以講下啲見證啊？啊，咁你上去啊，妒忌嘅嚇，嗰啲撒旦魔鬼唔中意佢哋講啲屬靈嘢嘅，好驚我哋講㗎，真係驚嘅，你講嘅話，講嘅好忌喎，尤其是佢，譬如你屬靈越高啊，個魔鬼邊度阻你㗎。哎呀，阿俊翻咗越南。哦，毀你㗎。毀啊！但係我哋唔驚佢啊嘛。但係唔驚啊！我做手術嗰個時期啊，做完手術時期啊，嗰美國醫生正益大醫生問我啊，做手術，因為有個指數啊，個屬靈指數嚟嘅。啊，有個屬靈指數啊嚇。啊，佢問我發咗乜嘢夢？哦，咁樣啊。科學家仲有證明到屬靈嘅指數㗎。係啊，係啊。我係有。哦。我俾4個人綁住我。哦。嗰位喺我個頸度要殺死我啊！哦。啊！哦。咁我講俾你聽話咁恐怖嘅你個夢，每個人咧都有屬靈指數。發咩夢？我發呢個夢。5個醫生講，我講俾你聽啊！好特別啊！好特別啊！所以啊，我啊安個腎落去啊，我屬靈咧搞到個醫生咧安名我啊，開場啊，跟住第2次急救開刀啊！所以啊，醫生咧，佢話，我醫生過幾日嚟對唔住我，我唔緊要，佢搞個醫生亂咧，想整死我啊！所以我有指係數啊，睇住嗌，我嗌到聲沙晒啊，佢殺死我想，我個樣啊係女人嚟嘅，黑人嚟嘅，幾恐怖啊！但係我個聲，哇沙晒啊！好彩你老婆啊，好依靠神，成日為你祈禱啊！我都有為你禁食祈。屬靈啲夢我唔敢講咧。係啊，我都有為你禁食祈禱啊！阿兄講正話咁，我都話有一個定啊，繼續祈禱依靠神啊！叫天唔應，叫地唔聞啊！嗰陣時啊，唯有呼求耶穌。我呢個夢咧，我偉成哥知道。你講。佢啊，佢即係有種驕傲嘅，佢嗰個成語係嘅。屬靈嗰啲撒旦咧，佢話佢搞掂晒，佢啊，即係好似話啲賊佬喺門口咁樣叫啲公軍嚟拉晒啦，話嚟邊度會啊？呢啲屬靈，所以我知道啊，偉成嗰個急脈嘅未有一粒梅花，
點樣叫公安嚟？做熟練嘢咁犀利嘅，而家撒旦啦，到今日啦，只有耶穌趕走嘅，都會話殺死咗佢嘅，唔得㗎呢。佢未有今日嘅，所以佢屬靈啊，拜放低你咁樣喎，唔理你。你話點樣叫公安喺門口拉晒啊？話知道唔會再嚟搞我。啊！揾公安嚟搞掂晒，呢個意思劈走佢啊佢。踢走我啊！劈走嗰啲魔鬼啊！呢個唔使驚啊！所以你咧差啲唔叻啊！有多少差少少啦。係有錢係有錢嘅事啊，係乜唔會分俾你啊？諗唔到啊，梗係諗唔到嘅。你有冇講佢啊？你有冇講佢啫？邊諗到佢即係變成咁樣嘅人？我初時係諗住去話去讀神學係好啦，一讀神學咁大賺咁多錢，啲生意都唔做啦，走去讀神學，咁我得啦，我哋個家庭我哋個家族有得救啦。點知讀完神學出嚟，哇！我真係頂唔順，唔係耶穌保住我散晒啦，死埋添啊！家陣冇幫佢講錢啊！所以間佢同佢傾電話啦，佢講我聽，佢講我聽，我唔敢自己講自己啲嘢，費事唔知邊句佢啱唔啱聽。佢講就聽，佢講就聽，費事有時令佢唔開心。當坐喺教會度聽道啦。祈禱啊，最後1分鐘啦。係啊，凡事都有定期啊！你話你講，凡事都有定期。係啊。當然希望個家庭大家真係和好翻晒啊，老年都嗰啲唔係錢嘅問題啊，唔係錢解決嘅問題啊。因為有好多嘢一路傷落去啊嘛，個傷口一路爛落去啊嗰啲。係啊，一補翻佢咁樣，慢慢補翻佢。等耶穌去包紮啊！人做唔到噶啦，家陣我哋做唔到噶啦，做唔到嘅。阿威，你食咩？依家差唔多各行各路。各行各路不得已啊！仲有啲仲喺你行嗰條路度低嚿石等你跌低啊！諗翻真係好恐怖啊！而家家陣跟隨主，步步跟隨主啊！步步跟隨主啊！嗰陣時我嚟話整見代表整 visa 嚟美國啊！我個心都囉囉攣啊！點樣囉囉攣啊？我都諗多數係唔去到㗎。第一，我間公司嗰陣時借銀行，仲爭落銀行啲鐳有底㗎嘛。咁去訪問佢梗知晒你啲底㗎，佢美國好犀利㗎。話睇你報唔報啫嘛，睇你問到你哋點答啫嘛。自己又唔係有鐳嘅。家陣阿六嫂係阿哥出鐳俾佢去啫嘛。咁賢仔話阿媽去啊。阿爸如果阿爸能夠申請埋阿爸去阿賢仔出老豆嗰份啦，1000幾蚊啦，900蚊飛機票來回，辦手續300蚊美金，即係1200蚊美金。咁賢仔話
刮埋都刮到俾老豆去啦，咁啊一齊去啊安全啲啦。咁啊見代表，嗰日係9月19號見代表啊。咁啊9月18號晚我邊即係囉攣啦個人，咁一路到啊過咗凌晨啦，進入呢個9月19號啦，咁啊自己諗，咁我啊打開呢個荒漠金錢，即係求神帶領啦。一打開第一句啊，就係耶和華獨自引導他，耶和華獨自引導他，我即刻定翻晒啦。即係神都安慰你，我會親自帶你㗎，你唔使驚，唔會掉低你㗎。你行錯路都掹翻你出嚟㗎。咁我話見代表好順利，諗都諗唔到。照人嚟諗，邊有可能會嚟到美國啊？我仲同埋我人哋諗，照人嚟到諗，邊會嚟到美國啊？我仲同埋阿六嫂同埋阿姐一齊嚟，3個人。咁你係咪神恩待啊？照人嚟講，你係死緊㗎啦，你阿強。點知神又俾你經歷同魔鬼爭戰，同撒旦爭戰，然後喺嗰度出咗嚟見到耶穌，即係耶穌喺門口等住你。你諗睇係嘛？個醫生做手術都幫你安錯㗎，美國玩笑啊！美國啲啲醫學啲手術啲高級㗎嘛，咁佢都安錯。你邊諗點樣解釋啊？強，你自己經歷啦，所以啊，嗰啲撒旦咧好犀利嘅撒旦。醫生咧都會引導佢做錯手術嘅。佢迷惑我哋啲人去做壞事啊嘛。係啊。所以我哋唔警醒禱告，我哋咪落喺一個陷阱度啦。所以主耶穌話：你哋要警醒禱告啊！警醒禱告。同埋耶穌都教我哋，無論去到邊個地方，就要為嗰個地方求平安。如果個地方平安，你都平安；如果個地方唔平安，你都仍然平安。耶穌教我哋㗎，因為呢個世界仲係魔鬼掌權㗎嘛。耶穌將我哋救咗離開呢個世界，但呢個世界即係呢個始終係垃圾堆，梗喺個垃圾山呢嘛，好似喺外國有一個地方叫垃圾山啦，不過喺度搭間屋俾我哋住，全部整晒啲環保呢樣嗰樣，咁我哋喺入邊住啊，但你一離開嗰間屋，行出門口就係垃圾㗎啦。即係我哋唔喺耶穌嘅裏面，我哋就落喺呢個世界嘅魔鬼掌權嘅世界度㗎。咁啊，呢就係偉成哥講到我有聽啊。你喺度聽啊？有陣時佢寄俾開俾咩有啲視頻啦。YouTube。我唔中意講，我唔中意聽講佢講到。佢咧講句啊，就喺香港，出香港咧，仲要啊，活鹽越南嗰堆個包袱咩佢包袱係啊，即係唔出聲冇事，成日都噏住嗰啲嘢，即係冇去我哋死梗啊！係咪啊？嗰啲又唔講問題啊！你老豆生你出嚟，大佬。係啊。咁你咪講埋你父母生嗰堆垃圾出嚟啊！係啊。你識唔識？你係咪姓郭先啊？我心講。係啊。唔係得罪佢啊！我。明啦。但係你翻聽翻嗰啲啊。係啊。幾次啊咁收檔我唔聽，我唔中聽。你係咪姓郭先？係啊。
你踩低你老豆老母啫。你踩低啲細佬妹，即係踩低老豆老母啫嘛。你生堆嘢嚟揾包袱俾你孭。係啊係啊。咁你去啊？香港邊個俾錢你啊？係啊。執翻嚟啊！垃圾堆又執一堆金翻嚟俾你去啊！頭先你老豆老母生隻死隻，點都好都俾你啊！嗰堆錢。呃翻嚟都係俾你啊！啊，偷翻嚟都係俾你。啊，老豆老母貪聲翻嚟都係為你啦。依家你今日揾到咁多錢，咁你大翻一啲嗰啲垃圾嘢，俾你嗰啲同性兄弟，有乜所謂啫？係啊。依家你諗深一層啊，威哥。係啊。我唔係得鳩罪你嘅。係啊係啊。你，就算你偷翻嚟，你嗰堆嘢都俾你屋企人啦。係啊。嗰啲係貓同貓嘅大佬。係啊。唔通你貓你細佬貓病？係啊係啊。啊？係啊，同一個血緣噶嘛。佢都同我講過啦，阿威唔好再提血緣兄弟啦，老豆老母死咗又冇呢啲嘢噶啦，咁恐怖都講得出。即係唔同血啦。係啊。我問啦，你同唔同意先？啊。咁恐怖啊！劉德華唱嗰隻歌都係講話同血同姓啊！我哋識唔識聽歌啫問題。係啊，咁恐怖啊真係。我係講聖經嘅你。係啊。如果你想有錢讀幾句聖經，你會上到天堂咩？唔係㗎。你讀清楚啲個聖經入邊啦。所以做乜喺馬太福音第7章嗰度有講7章21節，有人嚟到耶穌跟前，主啊，我奉你個名趕鬼，奉你嘅名醫病，奉你嘅名嚟到傳福音。主耶穌話：我唔識你呢班人啊，唔該你行開啊！聖經寫到咁清楚，唔好以為啊，我係神學院院長啊，我係大院堂主任啊，我係牧師啊，我係乜，我出好多錢去幫人啊，點啊！主耶穌話我唔識你啊，好恐怖啊！其實一讀到呢句，真係要，除非你個心當信耶穌玩玩笑，人信我跟大隊，就好你又唔知唔識死啊！你如果真係信靠主去讀聖經啊，真係諗翻背脊凍㗎，冇玩笑啊！聖經句句都真㗎，冇邊句係假㗎。所以講啊，老豆老母死啊，就即係個覺。知你唔係同埋個血啦。係啊。咁啊，你嘅智慧仲係差少少。係咪啊？個帽仲要攞啲滑沙蕉省一省先得啊！入唔到啫，入唔到啊！省少少你入唔到啫，入唔到。仲係差少少。係咪？仲要攞啲水沙，攞啲水沙省一省佢先得。依家冇講，依家你試對同武器先。係啊。國前聽到啊，攞棍碌棍咬咗佢啊！真係啊！打㗎，老豆真係打㗎，玩笑啊！攞碌棍嚟追咬佢啊！你咁樣講話，你個即係講你個衰仔啊！咁都講得出嘅，你基本上忘恩負義啊！唔係人啊！如果嚴格一句講嚟講。如果你講你諗深一層咧，真係都聽得入耳啊！兩公婆啊
所以有時時間係最好嗰個答案，真係好差離譜啊！梗係成日要。你答案之後，盡量揾出路啊嘛？點啊？係啊，靠住啦。靠住啦，唯有。你間你埋起身，你當你想喺嗰度得乜益處㗎？閂晒閘咁樣，好似你傻嘅叫做。講依家你企埋去，你話講一句話，乜嘢係已經乜嘢啦？係啊。奇奇地啦。係啊。真係。根本你講出嗰句話，我真係哇！呢個咁恐怖啊！牧師咯喎，點樣細佬都唔認乜嘢叫做聖經教彼此相愛啊，愛從家裏起啊！你唔照顧你啲家人啊，比不信啊更不如啊！甚至仲叫我哋要愛仇敵啊！咁你喺台上點樣講道㗎？其實企喺台上講道啊，我同你講啊，阿強係好辛苦㗎，係好辛苦㗎。個口講到一套耶穌，但係佢個心知道佢係乜㗎嘛？係神鞭打緊佢㗎。即係好似間你阿強緊我，咁同我講話，威哥點啊！但係你個心知道我緊佢㗎喎。我講啲話唔對我個心喎，你會唔會自在啊？強？所以聖經講我哋人如果能夠按住個良心嚟到做啊，就已經係好噶啦。因為神已經喺我哋嘅心入邊擺咗啲嘢喺度噶嘛，咁樣行唔啱，咁樣做唔啱噶嘛，你邊可以搽晒面懵高企喺台上講？各位弟兄姊妹平安，你自己有冇平安先？你個內心都冇喜樂，冇平安。當孝敬父母，為逼迫你嘅人禱告啊！咁你個心諗係咪先？你點樣待啲細佬妹，待啲子侄？你而家令到啲子侄都迷失啊！我講咧，啲子侄都迷失啊！好毒啊！呢個毒好犀利㗎，呢個毒流到落啲下一代。不過因為我哋個家族入邊都有，所以咪關鍵你個領導人帶得唔好咪踩地雷。真係諗唔到，我真係估唔到佢個人係咁樣啊！真係估唔到。你咪諗啊！係啊。到依家幾年啊？幾年咧又？由幾時到幾多年？邊啲嘢間幾多年啊？發生嗰啲爭執嘢啊，係啊，我一樣啊，幾十年啦，廿幾年啦，超過啦，超過由91年啊，由91年買地就開始，首先阿四嫂就開始同我鬥啦，咁一路到後來到佢出埋面添啦，咁你諗睇1991家陣2024 30幾年啊，33年啊，好恐怖啊！諗翻啦，間都一樣係仇恨㗎，睇到㗎嘛，你唔呃得人㗎嘛，幾十年嘅毒啊！因為佢係帶頭帶得啱，家陣啲子侄大家幾開心啊！
啲子侄幾識尊重啲父母啊，係咪？佢單單講佢父母死咗，你有你啦，我有即係你知道就已經係咩人啦。係啊，你做一個帶頭人啦，要同我講老豆老母死咗啦，做乜血緣啊？阿威以後唔好同佢講血緣啊，乜兄弟啊，呢啲話都講得出嘅。哎呀，真係難為佢，我照聽啊，我冇駁佢，駁咩啫？你都講到咁嘅話，有冇駁啫？咪等你自己嘅經歷啦。你咪盡量喺出邊教會嗰度想攞翻個福啦，神會唔會俾你啊？強？係啊。神你話你喺馬太福音啊，佢話你嚟到神嘅面前獻祭啊，帶啲禮物嚟獻祭啊。如果你想起有邊個人嬲你啊，你得罪咗邊個人，你快啲放低咗啲禮物，嗰啲禮物，然後翻去同人哋和好咗，你先至再嚟獻祭啊！你唔好話企喺台上嚟到講道。有乜難啫？你可以1蚊都唔再掉出嚟噶，但係你承認你做錯咗嘅嘢。阿威，我對你唔住；阿強、阿興，我都係疏忽咗你哋，夠啦。希望你哋原諒我，夠啦，我哋梗原諒佢噶，唔使要攞幾多萬幾多鐳出嚟噶。你帶2梳蕉都唔使帶嚟啊，喺個電話講都得啦。阿強，呢啲你識啊？你對聖經你好了解，你知道我唔係噏亂咁噏出嚟啊。然後跟住佢仲將呢個家族嗰個鬥爭周圍全世界講，係講見證。嗱，你哋千祈信咗耶穌唔好咁樣啊！將神個福氣敗晒㗎，我哋等人哋警醒啊！呢個係一個見證嚟㗎，強唔係是非啊！譬如將來我有機會我講見證啦，全世界我都敢咁樣講，唔好咁做啊！你哋千祈唔好咁做啊！神一救我哋喺主裏就係新造的人㗎啦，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啦。就算有弟兄姊妹得罪你啊，一日7次得罪你，佢肯認錯，你都要7次都要原諒佢啊！唔好懷恨到一喺咩成啊！你哋真係啊嗱，我哋個家族啦，我哋個家族就曾經中咗魔鬼個計啦，我哋放縱咗我哋個身體嗰個血肉敗壞啦，就羞辱咗主個名啦。但係神冇離棄過我哋，仍然喺度不斷咁管教我哋，加我哋醒唔過嚟啦。希望弟兄姊妹唔好咁樣做啊！哇！呢個見證啊，唔知幫助幾多啲基督徒啊！我同你講。我咁講啱唔啱啊？強？乜叫見證啫？自己點樣錯？所以我聽偉成哥講道講見證，你已經得個老豆老母俾你出香港，已經有福氣嘅。咁你仲講呢嗰堆咁嘅嘢？話你哋嗰啲咁，成日堆顧住你哋嗱嗰堆嘢。係啊。連老豆老母都得罪，你建議好好咩？即係老豆老母都冇本事。你都應該帶啲顧問下邊嗰啲啦。即係老豆老母冇本事養嗰班蛀米大蟲，廢㗎。啲細佬母全部係廢㗎。係啊。老豆冇本事去養佢哋，教養佢哋，廢㗎。佢天生天養，特別㗎佢。咁咧見嘢都講得出嘅，哎呀，我都服咗佢嘅。係啊，你話頭真係咁都講得出。你服唔服咗佢先啦？我都服咗佢都係，服咗佢真係夠。呢啲見嘢都講得出你唔係俾你1個2個3個聽，成大堆喺度坐去聽啊！全世界都可以聽到噶嘛，跟你上 YouTube 咪聽到咯。淨係嗰啲人親嘢聽到咁，嗰人識諗啊，係笑你噶。咪啦。你怕唔怕笑你啊？
我曾經喺教會講一個比喻，我話我哋做老豆，我哋賣假藥，咁我哋啲仔女唔知，以為嗰啲係當嗰度係真藥，咁啊總有一日我哋啲仔女用翻我哋啲假藥，命都冇啊！咁咪就係我哋呃人講假見證，講衰啲細佬妹，講衰啲阿哥阿成，講衰啲父母。如果啲仔女信我講呢番説話，咁你係咪好開心啊？你自己知道，即係你啲仔女係懵㗎，啱唔啱啊強？哇！我講假話，我啲仔女都信晒，你好開心，我掛麥到我啲仔女添啊！個個人都唔知我講話，你諗翻一層，即係我啲仔女懵㗎，你識唔識驚啊？諗翻你就好醒悟啦，快啲悔改啊！啱唔啱先？你以為好得意啊？哇！老婆仔女都俾我呃晒，全世界都俾我呃晒。我話點樣孝順父母，點樣顧越南啲細佬妹啊？點。有一趟啊，有一位牧師啊，黃家煌牧師啊，咁啊，佢嚟我哋江中堂好多年前啊，20年前都有啦。我出咗屋都進入第11年啦。咁佢喺嗰陣時，我仲喺江中堂噶。咁喺個弟兄團契嗰度，嗰個黃家煌牧師咁啊嚟到我哋個團契度分享。咁我好禮貌同佢打招呼。我話黃牧師，你好，我叫郭輝成，我自我介紹。佢即刻攞隻眼望實我，你叫郭輝成啊？郭偉成係你阿哥係咪啊？我係啊。佢話你個人喎，你住啲屋啲樓啲成係出嚟嚟到俾你起俾你成㗎喎，俾你起名㗎喎，你連阿媽都唔俾你阿媽入戶口喎，你咁樣做基督徒嘅？哇！佢又唔係我噏出嚟㗎。嗱，鄧秀珍傳道喺機場聽住㗎，佢送我哋出機場嗰陣時，佢咁樣講㗎。哇！你諗睇收唔收家阿強？咁我即刻答佢，我話我做乜我唔俾我媽入戶口啊？因為我媽個戶口賴住我細佬阿利啊，即係佢嗰陣時好多大耳窿追佢㗎嘛。咁如果我俾阿媽入戶口，咁我去擸埋我阿利入埋呢邊個戶口，咁啊利有咗戶口啊，嗰啲大耳窿入嚟我哋屋企住，佢當阿利收留，即係好招待佢，係冇犯法㗎嘛，係咪阿強？佢有咗戶口身份啦，咁咪俾啲大耳窿逼佢俾入嚟住，咁我唔告得佢㗎喎。咁啲大耳窿話阿郭李成，我係佢朋友嚟啊嘛，佢招待我啊嘛，接對啊嘛。咁啲大耳窿咪喺我哋嗰座樓度生根啊。咁梗係我唔俾我媽入戶口，我媽冇話冇喺度住得啊。我媽仍然有個戶口啊，仍然有個戶口喺胡志明市，仍然有公民身份，但係喺我度住冇犯法㗎。咁我咪避咗啲塊大耳窿嗰個計謀啦。我以前我住嗰間屋，我買嗰間屋啊，嗰個舊屋主啊出國啊，整紙張啊都走翻嚟我哋嗰度攞個戶口啊，佢個戶口仲有個噏喺我哋嗰間屋嗰度啊，人哋一樣出埋國平平安安。咁所以我唔係話不孝啊，係為咗個大局我要咁樣做。咁阿黃家煌牧師聽啊，我話你都喺越南出去㗎，黃家煌喺越南出去㗎嘛。我話你知道越南社會個法律啦，咁我話所以係咁啊。咁個黃家煌聽我講係有道理啊，但係又唔駁得我，但係佢都講翻一句，總之你咁講啊都係啱。不過猶大即係出賣耶穌嗰猶大啊，當年耶穌都俾機會佢㗎。哇！呢句話你聽落係乜味道啊強？即係我係猶大啊，奸詐咁樣講都得嘅。
咁你諗睇我郭輝成個名一家個名啊，全世界啲話，即係有關係啲同我哋有關係啲華人教會咧，都知道郭輝成係衰人嚟㗎，假基督徒嚟㗎，貪啊！屌又姓做乜嘢執事啊？貪啊！如果人哋請到我郭偉成做執事，我先攞塊鏡照下先啊！咁樣嘅，你對唔對得住老豆老母先？喺屬靈方面，我都係耶穌嘅身體嚟㗎，我哋耶穌嘅肢體嚟啊！即係你話耶穌嘅身體臭啊，即係耶穌冇救過我啊，冇改變過我嘅人啊！你咁樣講話嘅叫做。咁你諗睇我郭輝成，佢嗰棟你攞個封嗰種家庭嗰封紙嚟到交俾我哋兄弟妹簽晒名交俾蔡福祥，蔡福祥一望問呢啲係咪真啊？啦你話係咁啊，得啦嘢啦，扣我分嚟啦人哋有智慧啊嘛！聖靈會講俾你聽啊！呢個盧寶強帶嚟呢啲係事實㗎，郭輝成係俾冤屈㗎，係即刻人哋都唔使落嚟審啊！你嗰個鄭婉婷仲懶叻咁啊，繼續去鬥落去，咪鬥到衰咯！你間喺華人教會度冇晒根㗎啦，所以佢去咗河內，另外再開翻另一個據點嚟到傳福音啦。神都仲係俾個機會佢再做人，仲係有健康。但喺網上我想同佢吉辦，佢唔睬我㗎，唔睬我㗎。咁啊乜嘢叫基督徒啫？乜嘢叫彼此饒恕、彼此接納啊？而且你係做佢知道佢錯㗎啦。後來啲會眾話要打佢㗎，你咪知道咯。佢審我嗰陣時阿偉成哥叫我冇去，喺審我之前佢有打電話俾阿偉成哥，佢話郭偉成先生你個細佬就我哋教會總年會落嚟會審佢同阿思維嗰件案，但係你個細佬郭輝成好犀利㗎，好犀利㗎，所以必要時好唔好俾我將我同你嗰個我同你郭偉成講話嗰個錄音攞出嚟播出嚟到指證佢啊！大佬面都青啊，係咁樣啊！呢啲嘢大佬親自講緊俾我聽㗎，面都青啊！佢即刻係話咁啊！你都錄咗音啦，我俾唔俾你想用你都攞嚟講用得啦。咁啊，收尾佢即刻打電話同我傾啊，大佬啊！鄭婉婷佢話晏晝咁樣。咩喺教會點樣審你同阿維啲嘢咩成話會攞我錄音出嚟嚟到指證你喎你無謂去啦，我哋兄弟唔通俾人哋做扯線公仔咩？有乜事兄弟自己內部解決就算啦，你最好唔好去啦。咁佢講到咁，我梗係唔去啦，強難得。偉成哥有冇叫我同蔡福強講過嘢？冇知，應該佢唔知。應該唔知啊！應該唔知，知啊面仲死埋啦。我唔知有冇，我有同其他啲兄弟妹講過，細佬妹講過，提翻呢件事，有同教會啲弟兄提呢件事先。即係我去揾到係啊，我有提，但係佢唔知知唔知，佢都唔聽我講話啦。佢一開聲就炸我㗎嘛。咁佢話最好你冇去啊。咁佢咁開到聲如果我夾硬去，即係夾硬同佢鬥啦。夾硬懟死佢啦，畫個面啦。咁我唔出場咪當然一切都係我啦。我即刻叫我冇去啊。我即刻應承佢得啦，偉成哥我唔去。但係成班人都等住呢場戲㗎嘛。
我啲教會都有啲弟兄信任我，幫我出頭，代表我講話噶嘛。點知我唔出現，我係咪出賣咗人哋啊？係嘛？譬如間李一強我話帶你去一齊去衝鋒打呢場仗，我做指揮，點知一上到前線唔見咗，我就等你去帶喎，係咪我出賣你啊？冇晒信用㗎呢啲。咁但係如果我為咗我個信用，我係出賣我大佬啦。第一唔服佢先啦，俾佢咩啊？所以我得啦，哥咁講，我唔去啦。咁諗住同佢和好啦。咁點知跟住阿紅同阿賢仔翻到嚟啦。神俾我有智慧，即刻諗起我話：你即刻你哋兩兄弟代表阿爸去出席代表阿爸出席。但係人哋講乜嘢，點樣講到你老豆點樣衰都好，你哋唔需要答。一味俾人哋講，靜坐喺度見證就得啦。咁啊嘛，收尾審到最後阿穆少玉判我話我敗敦啊嘛。判咗之後，佢先問我個代表阿石超華大兄，石超華大兄係我個代言人啊嘛。做乜你哋成班冇出到聲啊？頭先我講一講，你哋冇到 A 經嘅，你哋該 A 經嘢控。咁你做牧師啊，你處理緊呢件事，我哋啲會眾梗係尊重你講，聽你講啦。唔通同你搏乜？你講完你問我哋咪講啦。咁石超話擰轉面問同啲弟兄姊妹講，佢話呢位牧師問我哋冇出聲喎，有乜意見啊？你哋有乜意見？你哋可以講啦。哇！啲會眾即刻發晒狂想衝上去打鄭婉婷啊！你哋咁樣屈郭輝成嘅？幾亂啊！當時阿紅即刻打電話俾我，阿爸佢哋就嚟打交啊，想打交啊！我話你定，阿爸又開始已經跪喺度祈禱㗎啦。我冇去，但係我喺屋企跪低，佢2點半審啊嘛，我就跪低祈禱，冇起個身，真係屬靈爭戰啊！咁收尾卒之佢話爸佢哋扯咗你啲牧師扯咗啦。阿鄭婉婷走咗入去副堂嗰度，啲執事圍住佢保住佢，啲人想衝入去打佢啊！我話你哋定啊，冇出聲啊，定。咁收尾散 band 啦，散 band 之後翻嚟，阿紅同我講：阿爸你信唔信啊？嗱，你信唔信啊？唔使幾耐啊，最遲3日，阿三伯父一定打電話問你有冇去。但係問咗之後你一話冇去佢就即刻收線啦，真係啊！俾阿紅講到準啊！咁我哥真係打電話，喂，嗰日你有冇去啊？我話我冇去啊！不該我2個仔代表我去啊！你做咩俾你2個仔去啫？我話佢哋韞都韞喺屋企啦，你俾佢出去做乜？好彩神俾我2個仔去見證到當時個情景。咁跟住冇去啊嘛，你做老豆啊嘛，講佢哋唔聽咩？閂埋閘唔好俾佢哋出去啊嘛。哇！原來呢單嘢搞咁大，我唔知啫嘛。好恐怖啊！搞到好大啊！搞咁大，我唔知啫嘛。搞到好大啊！搞到好大啊！哇！我幫你搞呢單嘢，搞到咁大。係啊！我唔知啊。咁犀利啊！咁收線啦，冇再打俾我啦。俾阿紅講到正一正，佢打俾你睇你有冇去咧，就懟咗佢個揭嘅底牌啊！咁我冇去咪我今日先知道啫。你今日先知啊？我唔知咁犀利搞到。好恐怖啊！我講真啦，如果你哋當再見啦，通常都係講你個環境咁嘅嘛。係啊。咩咁嚴重咁嚴重嘅？阿思維都出場啦嗰日，阿思維出埋嚟做證人啦，即係意思我係佢哋害佢哋啊。咁阿麥長華唔知你識唔識啊？
阿思維個契嗰個我識哦。嗰個契媽陪住阿思維入去啊，幾巴閉啊！因為麥長華同鄭婉婷係好熟噶嘛，以前波喺學校啲老同學噶嘛。因為啲你哋講好少你，因為我聽講係你俾韋玉彤咁大乸啊嘛。但唔知道韋成咁樣啊！我唔知啊，咁我咩有咩嘢啫？等我去揾會長傾偈啊，我解決啦。都話係咁，我又講咁樣啫嘛。你講完之後咪冇事啦。但係到第二屆選執時又是委我，咁我又過咗關。係啊，冇嗰陣時我講已經遞紙入去啦，我要證明㗎嘛。係啊，唔係即係到第二屆我選執時啊，又是再委我哋啊。第一屆選執時又已經左委我啦。咁啊，你攞就係我聽阿興講話，有咩解決唔到啫？但係我揾阿蔡福祥講啦。係啊。咁我OK 咁樣咪我咪行人呢樣嘢。所以第一屆冇事。第一屆冇事啊。真係熟練嘢，係神做嘢係。好妙啊！幫你做嘢搞掂啊！我知啊。係啊。啲麵炒啊，又係呢啲麵炒嘢。咪咧，力邊嘢靚咧？越靚嗰啲我哋食嘅啲，好難炒啊。即係粗麵啊！哦，粗麵攞一個俾佢食啊！唔係你想我啲炒嘅就我呢啲。係啲啊！我呢啲嚟啊！我呢個嚟落定食餐。我唔知啊啲嘢。如果你哋喺越南，佢哋邊搞得啫？成班兄弟細佬妹上晒個江中堂幾濟勇啊！因為偉成哥同阿鄭婉婷講話，啲細佬妹都好憎佢啊，唔服佢噶，同佢唔好噶。點知你哋一喐我成啲細佬妹出晒嚟，啲妹夫都嚟埋，收聲啊！我真係唔知道啊啲嘢。諗翻都好激心，好傷心，好醜添我哋個家。所以就始終都怪佢哋領導人啦。係啊。係啊。成隊兵都散晒。全軍覆沒啊！啊！全軍覆沒啊！好醜啊！真係醜啊！根本上我唔知你，後尾最後個結局咁慘啊！原來好慘啊！所以我都冇機會同你講。根本上因為我本身我做啲生意又收數又難數，我咪有諗，即係好似深一層了解。係啊。你又同埋你又唔係理事，你又唔中意理事嘅，又唔理事，又顧住自己嘅生意先，又唔係好做二流嘅生意。係啊，所以有時諗翻都係好。咁咧，我係簡單聽興講話你毀到散晒，咁啊會有咩咁大件事啊？係啊，咪揾你做嗰人傾啊！哇！原來解決到咁樣啊！好恐怖啊！恐怖啊！好恐怖！我幾十年前到幾十年後先知道呢啲嘢啊！你咪有福啦！阿蘇姑娘啊，都好爭我大佬噶蘇姑娘。不過呢件事發生之後啊，蘇姑娘喺江中堂講道啊，喺大堂。佢話我哋華人教會啊，江中堂，我哋華人教會90年啦，有多啦，未曾試過啲執事告執事，執事告堂主任又告執事，又告到上總年會呢樣，未曾試過啊！咁啊，蘇姑娘有晒錄音啊，強，仲有傳底噶，佢講道。蘇姑娘唔知道我上去告㗎。唔知。唔知。知啊？唔知。哎呀，陳冇仇啊！
你諗睇佢咁醜啊！蘇姑娘咁講啊，但係鄭婉婷搞我呢單嘢之後啊，跟住冇幾耐啊，總聯會佢即刻辭職啊，總聯會叫佢辭職啊，即係費事再搞大落去啊嘛，亂噶嘛，你俾啲人俾撒旦繼續搞咪成間教會成個基督教啊掹釘晒啊！耶穌做嘢，咁你見明老師耶穌做嘢嘅能力好犀利啊！犀利啊！即刻辭職啊佢。嗰日我上去入總聯會同阿李榮添食完早餐，因為我同佢好傾啊嘛，咪同佢有伴入去啦。咁我話見阿會長，咁佢又叫我等陣出邊嗰啲信徒，咁一陣阿草松叫我入去，咁我咪傳埋俾你聽啦。我話依家即係我個大舅喺公堂。即係好多啲毀佢嘅嗰啲場合啦，嗰啲書圍啲嘢咁樣咧，咁我咪攞證明書咁，我咪攞俾佢啦，叫你叫兄，咁帶入去咁啊，得啦，番茄，哇原來個手尾都咁長啊！哦，冇當時咪平息咗啦，講我第一次做執事咪咁平息咗啦，第二次選執事又試毀我又過咗關。到第三次佢唔服氣，去揾另一批總聯會另一批啲大牧師嚟到喐我，佢唔敢驚動蔡福祥啊！如果驚動蔡福祥，當場就叫佢哋玩嘢啊！去揾另一批啲大牧師落嚟私自嚟到對付我。真係估唔到。估唔到即係仲有一個仲大過佢添。係啊。耶穌。係啊。佢好激心㗎佢。原來個手尾都整情都咩到依家有咗。係啊。咁啊，佢辭職啦。咁犀利啊！佢辭職嗰陣時，佢仲笑講，佢焗住要辭職啊！總聯會叫佢行開啊嘛，費事啲會眾一狂起上嚟，好個後果好嚴重啊嘛，係咪？咁啊，佢辭職咗避一避風頭，咁佢講辭職嗰陣時話，佢笑，你哋相唔相信啊？第日我會翻嚟啊！咁啊，辭職咗一屆之後，咁啊等阿陳良棟代替佢，跟住佢再翻嚟啦，又是再做堂主任啦，到後來咁啊，卒之都要行開啦。佢喺卒之都要行開啦，所以呢個人呢個人真係。好複雜啊！到今時今日啊，都有啲牧師啊，都對我有成見㗎，唔鋸啊！攞啲你睇啲眼神睇到㗎，即係。你唔呃得人㗎嘛？即係仲係覺得我呢個郭輝成個人好厲害啊，好污糟邋遢啊！佢傻啦，你傻啦！真係搞到佢真係。係啊！依家仲有手尾。間仲係有手尾啊，不過神保住我啫嘛。撒旦唔甘心㗎，撒旦唔甘心㗎。係啊，好多計謀㗎。嗰啲邪靈啊，啲邪惡勢力係唔甘心㗎。但係耶穌啊，你唔使驚，喺你裏頭嗰位比全世界都最大。最有權力，你唔使驚，你行喺我路中就平安啦。咁點知今期神仲賜福俾我同埋老婆同埋我太太個姐嚟到美國添喎，幾多人想都唔敢想啊！我都冇諗過㗎，自己知自己事啊嘛。點知居然可以嚟喺一講話嚟咁啊，頭尾都係個零月啫嘛，咁啊嚟咗美國㗎。所以你個經歷同我個經歷真係好感恩啊，好感恩啊，好感恩。凌明聽都喺我哋江中堂聚會啊，
即係呢個恩友團契、弟兄團契啊，我成日見到佢㗎。我知啊，我都有同佢通電話。我都有佢啊。我湯文都叫我喺弟兄團契分享啊，我唔好啦，費事啦，梗係我喺有仁惠堂嗰度，我喺仁惠堂做執事㗎，強。我過咗仁惠堂，人哋堂主任都邀請我做執事㗎。咁我心尾我唔想做啊，佢話你做啦，郭生，我話我以前喺江中堂做執事都衰咗個名啦，好多人都當我衰人啦，我跟我嚟喺仁惠堂做執事，影響個教會㗎。佢話我冇當你衰人，耶穌冇當我哋係衰人啊。佢話我歡迎你，如果你肯嘅話咧，就我開執事會嗰時，我提你阿郭生個名。如果執事會通過俾你做執事候選人咧，咁我哋就會喺主日崇拜大堂度同啲會眾講，會眾再大過半數贊成啦，你就係我哋嘅執事啦。咁我話都好啦，如果有咁嘅機會，將我身上嗰啲臭嘢幫我洗咗，梗係好啦。咁點知嗰日一講嘅啲會眾90%幾舉手啊，90%幾啊，舉晒手啊，歡迎啊！咁我又做咗咁耐啦，一路做到家陣啦。信嘅耶穌啊，正式係認識有屬靈啊，邊度啊？嗰啲就算而家有罪都係罪㗎啦，又冇罪啦。係啊，神都饒恕我哋啊嘛。因為耶穌咪當你有罪人啫，你估邊個人冇罪啫？係啊。你咁講話就冇罪啫，喺世界度，當你有罪人都係當你冇罪先愛佢哋噶嘛。係啊。叫愛人啊嘛。就算幾屬靈幾好多，你成日都當佢有罪，你都唔係算嘅人。係啊。真係。你冇饒恕人，神話我都唔饒恕你啊！喺馬可福音11章25節佢話：如果你企喺度，如果你祈禱嗰時，你諗起即係你諗起咩有人得罪你或者咩成，你要去饒恕人哋啊！如果你唔饒恕人啊，你個祈禱神唔聽啊，我天父也唔會饒恕你啊！你諗翻幾恐怖，唔好搽晒面懵高企喺台上講道。咁你諗翻啦，係咪玩笑得啊？神係不可輕慢㗎，神仲俾機會你啊！神仲係憐憫你啊！因着耶穌基督，你唔好以為買晒保險啊！所以偉成哥到今日都係當你有罪人咧，當係咯。因為根本上佢都唔係當冇饒恕人一個罪。同埋自己做唔到嘢啊！你問你超哥炒嘢有冇落菜鹽？落多咗少咗㗎？多咗少咗唔出奇㗎。出奇嘅揦多一盞啊！以前我媽未信耶穌之前都成日講啊，菩薩都會瞌眼瞓啊！亂咗經啊嘛！係啊，係只有我哋呢位耶和華保守我哋嘅耶和華永不打盹啊，即係唔會瞌眼瞓啊！係只有我哋呢位神。諗唔到啊！諗到咁搞到咁犀，咁你諗嗰啲壞名啊傳咗出去啦！我郭輝成個壞名前軍散晒啦！
全軍啊，國家軍散晒啦，所以嗰陣時我出屋啊，出屋嗰陣時搬去第六郡，第一晚阿賢仔話同阿爸出去喺呢度周圍巡下睇下呢度個治安點，咁我咪同阿賢仔啊第一晚啊搬去第六郡嘅第一晚，咁咪周圍巡咯。第六郡我住喺第一次我出屋我搬去第六郡噶嘛。哦。邊間？呢個安陽黃街啊，硬陽灣啊，第六郡啊。哦。呢個蓬賓啊硬勒嗰度住。咁你而家住邊度？家陣我住我間嗰度，人哋唔再租啦，俾我租咗3年，唔再俾我租，咁我搬我話揾到啊呢個近翻我哋嗰座樓隔離條街啊，我哋座樓啊梁所冧啊，咁我住喺梁所津啦，梁所係，我間住喺梁所係嚇。近街市嗰度啊？係啦，街市嗰度梁所係啦，啱啦。97號，第一次租啦。買嘅。買嘅啦。租啊！租啊！今時今日都仲係租啊！有時啲仔女出糧翻嚟唔切啦，遲啲啊六嫂咪緊張啦。你租人屋你唔依期俾租女啦，你俾遲，雖然遲咗幾日你都俾，但係整下人哋對你冇咗好感，人哋唔會再租俾你㗎。租啊嗰度啊，家陣啊幾多年啦？1800啊，家陣起到1800萬啊！1800萬。啊！咁樣喺度攞價喎？攞嘛？喺咪差唔多攞估價？你啊？阿賢仔啊、欣啊、紅佢哋啦。我生活費都係佢哋三姐弟負責㗎。3個負責啊。最主力係阿賢仔啊。咁樣嘅。租屋加強。我知道啊，搞到咁樣。咁我本身都要生活3個。我本身個生活啦，咪我3個仔女。係啊，我3個仔女照顧我啦。我知道佢自己都要顧翻自己嘅。咁佢哋都感謝主啊，都有工作做啊。阿欣啊都有，阿欣喺寶園度做嘅當長啊嘛。而家都解散咗都。冇啊，欣嗰度寶園佢裁員啫，未解散，裁員啫。裁員啊！咁阿欣係嘅當長，係啲職位比較特別啲啊，唔可以隨便請第啲人入去啊嘛。阿欣喺度做咗好。我知道依家嗰啲唔啱少好多啊嘛。係啊，減好多人失業啊。咁啊，我知道啊。阿賢仔啊，同阿紅啊做印務啊，都有公司有廠啊，都咁。我未嚟美國嗰時都有去過去做印嗰間印務廠咧。係，家陣佢搬去另一間度啊，大好多啊。又係租一個廠啊。佢用幾多色嘅印機啊？4色。未用到7色啊？未，4色。幾時人哋俾你印嗰啲7色？ 7色就掂啦喎。而家印到掂啦喎。佢間係用到4色啊。 4色啊？4色，2色4色2部。印嗰啲汽水招牌。係啊，佢印務從係紙啲嘢印啦，做埋啲紙盒點樣幫人哋加工啊。紙盒。咁阿紅包裝。係啦，阿紅另外有接啲工程做添啊，做工程。做咩工程啊？幫地起屋啊。建築。做建築，幫地裝修啊。裝修咁佢哋3個撐。做得好。
仔做咪好咯。啊，都唔係成日有㗎。咁啊，佢啊乜都做啦，紅。有時又開。建築嘅咪得做啦。係啊。咩咪做咯？咁都感恩啦，唔係真係好陰功啊！咁啊出屋嗰一晚我同阿賢仔喺嗰度周圍去氹轉睇環境。咁阿賢仔問我阿爸做乜我哋會冇晒啲屋嘅？阿賢仔唔知㗎，阿紅啊知。咁啊講俾佢聽啦，個環境點樣鬥爭，又係點樣搞出事，初時點樣又啊點樣搞起一路鬥爭，喺度爭戰內部。咁啊，跟住啊點樣阿八叔嗰度點樣啲大耳窿嗰個波孭咗我孭咗佢，我話俾領嘢，咁啊一路吸落去吸，後來一路點攞一間屋點樣借銀行嚟到吸，咁啊搞第七郡啲地，點知第七郡啲地都搞唔掂，到今時都唔掂啦，銀行嗰度就唔掂啦，冧晒你大耳窿攞屋攞成啦。咁啊，賢仔聽完之後啊，哇爸，咁即係廿幾年嚟人哋冇俾過爸應過一日噶喎，咁係啊，又開始買地喺度鬥爭啦，喺度買地起屋，一路鬥爭到今時今日出屋啦。我佢一講我都窒一窒，哇！眨下眼廿幾年真係冇一日平安噶喎。每一次你都知啦，每一次我大佬一翻嚟越南啦，就準備開家庭。我仲入賭會嗰陣時，我諗下都幾十年啦，到依家邊度平安啫你？冇啊！冇一樣唔放過我㗎，一有機會又喐我㗎啦。你咪諗睇喺祈禱度都講我貪嘅，咁你就知道啦。同緊神講話都提我冇貪心啊，咁你就知啦。同緊神講話都提冇貪心啊，冇乜成乜味道啊強。咁有冇放過我啫？冇乜意思嘅。我同佢講嗰陣時，我聽到我都冇乜意思啊，兩句我係收線。係啊。邊度講邊度同你講咁耐嘅？咁耐嘅。係啊。係啊，幾句有咩收線啊？同你傾啊。咁兩仔爺我話阿賢仔話阿爸廿幾年人哋冇俾過你應過一日噶喎，我都黑糖啊諗翻，我話係啊諗翻真啊，我諗翻真係。到依家都幾十年啦。係啊。唔覺唔係幾十年。幾十年啊！咁啊，跟住我同阿賢仔，我話我哋出屋嗰陣時啊，銀行啊補翻俾我1億2千萬啫嘛，補翻俾女我嚟到搬屋啊，幫補我1億2千萬。咁我哋搬屋都用咗幾千萬啦，啲費用搬又要裝修翻嗰間，幫租人哋間屋，你要裝修先安全嚟到住㗎，啱自己啲乜嘢㗎。咁又要落訂兩個月個首期咧，俾先2個月添啦。咁我俾完之後都冇幾多鐳啦。咁我都同賢仔講，我話我哋呢啲鐳都唔捱得幾多日啦，叫做因為要出屋定一定腳先再諗過。我間都冇鐳2個月添，我哋又冇鐳立租啦。嗰陣時我啲仔都未，都係仲係返緊工。咁我話都冇辦法啦，如果必要時，阿爸阿媽都出埋去做啦。咁啊賢仔姐講：阿爸有冇搞錯啊？阿爸阿媽養大我哋3個仔女，家陣阿爸阿媽仲要出去做，人哋會笑我哋㗎爸，你唔使驚。我話至多咪我哋呢間屋冇鐳租，我阿爸阿媽出去揾埋一份咁啊租nhà座啦。租nhà邊啲嘢仲掉得啊，掉賣得賣添啊！攞套衫褲沙煲冷餐咪就喺nhà座度住。我有電話啊，威哥。
OK OK，係咁先啦。OK OK，好好，彼此代禱啊，好彼此代禱。希望主救我哋個家族，大家真係徹底去悔改，重新喺主裏合一去榮耀你，去服侍你。主求你聽，孩子都深信你會聽孩子嘅禱告。主啊，多謝你禱告耶穌基督嘅名。